裝窗唔係轉個窿兩粒螺絲咁簡單㗎，搞唔掂分分鐘變漏風水簾洞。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， 收好呢一份避慳寶典，保證你嘅倉又靚又市正。第一招，窗框打底要紮實。咁窗框同埋牆面嘅牆身咧之間嘅縫隙，記住啊，要用水泥沙填到密實。呢個就譬如好似話煲湯落足料，唔可以偷工減料㗎。第二招，窗台排水要做足。咁喺窗台咧一定要有向外3%嘅斜度，就好似幫雨水鋪好個滑梯，唔俾佢有機會倒灌入屋。跟住再插翻牆 GS 嘅防水塗料，雙重保障，就算落9號風球啊都唔使怕。第三招，密封隔音靠膠條喺呢度咯噃。咁喺窗邊嘅 EPDM 膠條咧係隱形嘅戰士啊，安咗嗰陣時要壓到肥肥嘟，先可以阻擋到風聲啦、車聲啦、隔離樓嘅鬧交聲啊，唔好等到時成日俾噪音鬧醒先嚟後悔噃。而家咧係打開窗嘅狀態，有噪音噃。關咗窗之後，靜晒。記住啦，個窗裝得好咧，清風日日有；裝唔好，維修煩惱無窮無聊啊！咁有任何疑問咧，隨時揾我傾喎，大家一齊打造翻個靚靚安樂屋企。